Hello， 大家好，又係我 Remus 啊！嗱，北部都會區嘅基建啦，嚟緊會陸續落成。咁而東鐵延線古洞站啦，最快亦都會喺下一年27到28年咁上下時間通車㗎啦。咁今日咧，我哋公司咧就 book 咗架大嘅旅遊巴，帶我哋成班同事咧過去北部都會區嗰邊，去參觀幾個而家賣緊或者嚟緊將會開賣嘅新樓盤啊！咁嗱，呢幾個盤咧都會有一個共通點嘅，就係成個屋苑主打着咗差唔多80單位，都會係啲一房兩房嘅上車盤。咁所以咧，如果留意開上車盤嘅你哋，或者嚟緊都可能會有興趣想喺北部都會區置業或者買個單位攞嚟投資嘅，記得留意下今集啦。出發之前提一提大家，如果大家對樓市資訊有興趣啦，或者想睇多啲唔同嘅樓盤片，記得俾 like 同訂閱我頻道啊。咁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出發。好嗱，第一站咧，我哋會嚟到上水嘅雲向啊。雲向咧係位於上水粉錦公路663號嘅。咁呢一個屋苑咧，會係主打啲一同兩房細戶型啦。一兩房嘅單位咧，佔咗成個屋苑嘅比例88%嘅。咁我哋而家嚟參觀一下周邊嘅環境。好嗱，咁其實有啲人咧就唔係好中意雲向呢個盤咧，佢會係喺正呢個北區醫院對面嘅。不過咧，我自己又覺得咧，其實呢個反而係呢一個樓盤一個好大嘅優勢。點解咧？因為北區醫院咧，嗱，我翻查網上嘅資料啊，佢個擴建咧大概會喺2028年左右完工啦。咁到時嘅病床數目咧就會由而家嘅600張大增至2100張喎。最重要嘅係一樣嘢係咩咧？到時嘅醫護人員啊，會從而家嘅2500人大增至5000人啊。咁為呢一個樓盤咧帶來大量嘅優質租客。咁所以如果長線收租投資啦，其實呢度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由我哋呢個地盤咧行去上水地鐵站啦，大概需要15分鐘左右路程啦。就喺前面嗰度咧過咗馬路，跟住咧再行前少少會有條隧道嘅。通過咗條隧道咧就會行去呢個彩蒲苑，係啦。咁彩蒲苑沿住商場一路都係有冷氣嘅商場噶啦。咁大概全程10至15分鐘左右啦，就可以行到上水地鐵站。嗱，第二站咧，我哋嚟到呢個上水古洞啊，香子路23號，由會德豐發展嘅 Park Silicon 啦。咁呢度咧，亦都係主打一房兩房單位為主㗎啦。781伙單位裏邊咧，着咗有83% 會係啲一房同兩房嘅單位嘅。咁大家可以望下身後邊呢度咧，其實就係將來上水嗰個古洞站係啦，東鐵延線古洞站嗰個出口位置，其實就好近佢呢個屋苑嘅。好，咁我哋而家一齊去參觀下。前面我哋見到呢個啦，就係公屋古晉村。古晉村呢度咧，大概有9000零伙單位度啦，咁會喺下年開始陸續入伙㗎啦。嗱，我哋而家見到呢個咧係社會福利署啦，喺古洞北嘅綜合服務大樓嚟嘅。
好嗱，最後一站咧，我哋嚟到呢個元朗啊，呢度叫做影河路1A 號，呢個由新鴻基發展嘅千裕係啦。咁呢個盤咧，亦都係噶啦，佢會係主打啲兩房單位為主，556個單位裏邊啦，着咗80%啊，據發展商透露啦，着咗80%都會係啲兩房單位嚟嘅。咁我哋而家望一望個現場先。好嗱，咁睇完周邊個環境啦，呢度咧同頭先古洞比較上啦，我就會覺得呢邊係會比較成咗型啦，成咗型嘅地方。咁將來都冇話好似古洞咁有個地鐵站啊，剩嗰啲。咁嗱附近有個入咗伙10幾年嘅議聯啦，仲有隔離有個山水營。附近都仲有啲村屋食肆嘅，咁但係究竟喂食嘢啊、買嘢、搭車方唔方便咧？咁我今日咧就揾到個同事，佢本身咧就喺元朗區呢度咧住咗都好多年㗎啦，係啦，阿 Smith 係啦，你好啊，你好啊，我係 Smith。咁啊咧，因為我自己本身住喺元朗大，我自細都喺元朗大，咁變咗交通配套咧，我都幾熟悉呢度啊。咁其實圍住呢個千裕咧，有4個巴士站嘅圍住佢呢個千裕。咁另外咧，超過20條嘅交通路線係往返呢個九龍及港島區嘅，所以係非常方便。就嚟已經有個 marketplace 啦，同埋對面有一個叫天空城嘅一個自建嘅一個食肆嘅地方啦。未來亦都多一個站咧，叫做拗頭站。咁其實呢度3站3鐵嘅優勢咧，咁啊相當之理想嘅。交翻支咪。我都想問一問，頭先我哋搭車經過，我都見到有係咯，經過好似西鐵站。唔係好遠嘅啫喎，唔係好遠嘅。我哋行唔行到過去㗎？其實真正行都行到，即係我相信大概用腳嚟行咧，大概15分鐘都行到。但係當然啦，我門口都有小巴，我門口有出土。咁不如我哋坐架車去元朗站。有小巴搭到過去。搭到個錦繡站同埋搭到個元朗站。咁未來拗頭站其實呢度都有車已經預計咗有拗頭站呢個路線。咁同埋咧新皇崗嘅口岸咧都有條路線 plan 咗啦。咁預計7月開嘅新皇崗口岸都會喺呢度有車去到新皇崗口岸咯。哇！咁真係好方便，其實呢個位置都好方便。其實好方便。本身我哋呢集咧就介紹到嚟呢度啦。咁3個屋苑睇晒啦。好嗱，話咁快，我哋又翻到嚟青衣城啦。頭先睇嗰3個地盤，大家覺得點呢？3個屋苑都會係主打啲1房2房嘅上車盤啦，大部分都係差唔多80%，有啲係80%幾係啲兩房單位。咁如果各位對頭先我哋睇嗰幾個屋苑有興趣，想攞多啲詳細資料嘅，記得聯絡翻相關嘅代理。咁呢集咧介紹到嚟呢度啦，拜拜。